大家好啊，又嚟到 Chef Creation 主創坊，我係阿 Mark。相信大家一定有食過 KFC 嘅嗰個狂野香燒雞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決定分享一下我自己嘅呢一個版本。咁喺嗰種甜甜地嘅嗰個表皮下面呢，再用一啲印度嘅香料去提升翻雞肉味道上嘅層次，去等你哋係可以喺每一啖鮮嫩多汁嘅雞肉上面，可以體會到嗰種濃烈嘅香料同埋牛油嘅香氣。材料就係得咁多。咁喺我哋整其他材料之前呢，我哋首先第一步就要將焗爐預熱到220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蒜頭切碎佢啦，有幾碎得幾碎。然之後呢，就加入我哋預先買好咗嘅印度香料啦，同埋牛油去混合。咁喺條片度呢，我係直接喺個擠袋度撈勻佢嘅。咁但係你哋如果講究少少呢，其實係可以先撈勻咗佢，然後先至再放翻落去個擠袋度。咁之後我哋要細心咁樣啦，喺雞皮同埋雞肉之間呢，去去除咗佢啲筋膜。然後呢，就喺佢哋中間嘅位置呢，加入香料嘅牛油。咁你煎完落去之後呢，咁因為牛油係固體嚟㗎嘛，咁所以呢，你係需要呢，再輕輕咁樣呢，將佢嗰啲牛油呢，慢慢喺雞肉上面呢，去攤翻開佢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喺雞肉嘅表面啦，再搽一浸油上去，目的呢係令到佢焗嘅時候唔會乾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可以一開始呢，用170度上火同200度下火呢，去焗佢10分鐘先嘅。咁個溫度上調校呢，係因為要令到隻雞喺煮嘅時候唔好咁容易上色。咁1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啦，然後喺雞皮上面呢，塗上蜜糖，之後呢，再用上下火200度呢，再焗多佢15分鐘。咁今次呢，就真係要希望隻雞可以上到一啲燒雞咁樣嘅顏色上去啦。咁焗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切佢一嚿嚿，然之後呢，喺上面再落少少鹽胡椒去調味，之後呢，就可以擺碟㗎喇。中意我呢款烤雞嘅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然之後呢，就喺屋企試下跟住嚟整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